點樣咯？你講到下巴輕輕，你試下人哋去釘下你嘅仔，釘下你嘅孫睇下你抵唔抵力？佢依家發緊燒發噩夢啊，冇可能話依家嘅話係唔方便嘅，我身體唔方便㗎。佢依家發緊燒。我知道人哋指正，人哋舉證你外母啊，阿哥哥。我知道，我可以將報告單發俾你哋睇。醫院個報告單。你可以加我，你可以加我發嚟睇睇。好，加你發俾你睇下，你知道呢個係事實嚟嘅。我好嬲嘅真係，我一開始翻嚟嘅話，我頭家都炸㗎，我真係想喐手㗎嗰時候，真係㗎。核親一下啫，你同呢個老太婆講唔清楚㗎，喳臨報警啦！冇乜嘢啊，核親一下啫嘛，唔需要叫你個老婆去咩嘅。你咁樣啦，你個仔嗱呢個阿姨，你個仔唔同意你個女翻去咧，你就咁樣，你就同你個女出去租屋住，就係咁樣啦。女婿，你有幾愛呢個女嘅？唔可以咁樣講㗎，你點解要分開人哋啫？咁個細蚊仔佢係情緒，加上情緒上嚇親一下啫。依家佢個仔咧，我估計咧就肯定佢個仔好反對佢個女翻去，話同埋佢個。你係咪有個仔㗎？阿姨啊，你係咪有個仔啊？梗係我有仔，我個仔佢。即係講咧，大家都明白嘅。我個女依家住喺我呢度，你冇可能長期住噶嘛。我仔喺度係咪啊？但係咧，我就希望佢能夠兩公婆和好。喳臨上嚟啦！死纏爛打咁樣連搏命連上嚟，仲要鬧呢一餐係嘛？上到嚟嘅咧就將個女踢翻出去咯。唔係嘅，其實我都好，因為我女婿嚟講，佢之前對我都唔錯嘅。你呢個女有神經病㗎。你個女應該心理有問題嘅，講真，應該心理有問題啊。咁我同你講啦，冇如果正常啲人唔會攞住一口釘對住個手指坑入去㗎。咁佢都冇睇到嘛。如果你話用板唔覺意咁釘到入去，係冇呢種機率係好細㗎。哥哥佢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平時你走出去打工嘅係咪？你有冇了解到咧？你個女唔係你個外甥女咧，點樣去同佢哋相處㗎？我依家係有大概個了解。點了解啊？係咁，佢依家嘅話，佢手掌釘埋嗰個木板上面，手指又釘埋。咁你話呢個係唔小心嘅，用木板唔小心嘅，咁邊個信啊？係嘛？呢啲係有虐待傾向㗎，我覺得真係。我唔識點講。哥哥你咪幫我咯。所以佢依家佢個仔啊，都驚佢呢個家姐對佢啲細路落手啊，可能啊，所以喳臨中。你最好就查下有冇精神分裂啊，或者係嗰個狂躁乜嘢症之類嘅。依家擔心乜嘢啊？對佢啲孫落手啊，所以個喳臨中佢掃翻俾佢個女婿啊，掃佢出去啊！唔係㗎。真係唔係㗎，朋友仔，你哋聽我講先。你千祈唔好叫我朋友仔，你食屎你啊！你千祈唔好落平啲嘛，我同你講啊，我都講咗啦。16啊，你咁毒佢只係我個女，因為佢攞錯咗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錄唔錄屏嗰啲咧，你如果佢要求唔錄屏嘅咧，你哋唔好錄屏嚇，唔關我事㗎。如果舉報啊或者點樣嘅。係啊，小賢姐姐，大家都講話。個姨幾強勢啊！一上嚟就話佢茂名好強㗎喎。070座廟就不差一裝分，你哋明唔明啊？明，但係問題係佢過唔到落去，點過咧？阿哥哥你講下。喂，人哋嘅細路已經打到佢就嚟咁樣咯，去住院咯。哥哥咁都唔分啊？咁啊唔拆啊？咁都唔拆啊？你講下。你不如咁樣啦，叫你老公係咁用啲嘢釘鬼死你，仲唔俾你嚟啦？得唔得啊？哥哥係咁嘅，我外甥女咧，佢依家我平時有時候翻去啊嘛，翻屋企嘅話，佢好自卑緊，有時候自己關喺屋房入面，我唔翻嚟，我都唔敢出門，知唔知啊？佢依家係佢第一個，佢依家你老婆變咩態㗎？哥哥你講咁多咪報369咯？你講咁多想點啫？首先咧，我翻去依家我對我外甥女嘅了解咧，佢以前係好細個嗰時候係比較活潑啊嘛。依家嘅話係又自卑又唔敢講話，平時嘅話又唔敢測佢，有時候都唔敢測佢好房門啊。見到我老婆啊，就怕咁啊，望兩眼。